Vicky 俾我啊！麻雀嚟嘅，我第一次自己插麻雀啊！Lulu Vicky 啊，我係大雄啊！嗱，咁我而家準備咧就插俾大家睇啦嚇！我睇我隻 Lulu Vicky 係點咧？嗱，先撕開佢。我幫手啊，媽媽。得啦，我拆開咗啦。拆開咗之後咧，裏面仲有個袋嘅喎。大家估下佢係咩色嘅？Lulu Vicky 有咁樣喺度啊！大家清唔清楚啊？大家唔係呢邊仲清楚啲。佢有6隻㗎，大家估下係邊隻？媽媽估下係邊隻？咩色㗎？而家準備拆啦嚇！我準備拆啦嚇！哇！係紫色㗎！係紫色㗎，睇唔到啊？嗱，呢隻咧就係我嘅新玩具啦 ，Lulu Vicky Pebble， 睇下叫咩名先？呢個叫 Romantic Teddy 啊 ，Romantic Teddy 啊，叫浪漫泰迪啊，係冇得意咧？多謝爸爸，多謝媽媽 ，Lulu Vicky。今日咧到我 Bobby 拆玩具啦，好開心啊！媽媽嘅朋友咧，終於咧都可以咧送咗一隻拿布布過嚟啦，你睇下呢個咧呢個禮拜係我 Bobby 嘅，係啊，媽媽話俾我 Bobby 嘅，好啦，而家就拆俾大家睇啦。邊度拆先？嗱，呢度拆啦，先大家估係咩色嘅？係咩色㗎？我咧隻都中意嘅，睇咩色先？嗱，打開佢，係咁啦，好神奇啊！佢有個袋啦，跟住咧嚟到呢度有隻立夫婦嗰個公仔啊，睇下係咩色？啊，勁啊，係芝麻豆豆啊！呢隻係。芝麻豆豆係邊隻先？芝麻豆豆係即係呢隻啊，灰色呢隻啊，灰色呢隻。冇尾嘅咩啦，冇尾嘅，立布布嚟嘅，呢隻係芝麻豆豆啊，芝麻豆豆啊，我寶貝新玩具，立布布，芝麻豆豆。